博士之後同大家見啦。咁啊，陳俊博士，我哋應該講金屬疲勞先啦，定係講其他新聞先啊？嗱，我諗就講下講翻我上個禮拜未提完嗰啲嘢先啦。即係你話金屬疲勞呢個題目就我諗就即係唔希望搞到成日要講 ，OK？ 咁啊，但係對於一啲我哋科學上探索嘅嘢，不妨講多啲。咁啊，我哋上個禮拜咧，其實咧唔係話俾大家聽要跟進報導下嗰個啲美國新嘅登月計劃嗰啲新聞嘅，咁其實又有啲 update 嘅，雖然唔係啲咩好消息。係啊，就因為咧，我哋都充滿期望嘅。初頭我哋上個禮拜做嗰陣時候咧，我哋都以為咧，延遲一次之後咧，都應該可以如期啊去發射。咁但係好不幸地咧，就喺發射之前嘅幾個鐘頭咧，發覺又出問題，就講得唔好聽，係咪漏油啊？漏咗嗰個。而家絕對係啊。咁我哋即係上個禮拜嘅時候咧。我哋就預期就係話，我哋上個禮拜嗰集嘅時候就應該報導呢個新嘅 Artemis 登月計劃就應該要係發射咗噶啦。點知咧，我哋嗰陣仲話，佢而家第一次，然後咧就話純粹係入邊有一個嘅控制嗰啲燃料流量嘅嗰個咁嘅其中一個裝置咧，就唔係咁妥啫。咁可能預期講緊嗰種就係話咧，你將個系統熄翻機，再重開翻咧，去 reboot 翻咧，咁應該冇問題就 OK 噶啦咁。咁啊，預期就本來就上個禮拜五或者禮拜六去再發射啦，點知去到嗰個時候就後屘發現更加大問題，就直頭漏油嚇。即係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嗰個工程控制就係話咧，唔係即係可以好脆弱嘅。咁而家講緊再去即係再要去延期，係可能講緊以幾個禮拜咁嘅延期法嚇。咁究竟即係而家幾時先可以叫做解決到個問題？在解決問題中間有沒有產生新的問題呢？那我們就不知道了。那變成這個 Artemis 這個計劃呢，就突然之間呢，本來就在那個大眾視野上很聚焦的，但現在就延期了兩次。那究竟什麼時候呢？那這個就 要真的無了期等待了。變成那個問題是這樣的，因為我也有詳細去看過新聞的。他說如果下一次延期呢，不是我們就這樣選的。因為有個 window 呢，或者一個所謂最佳發射的時間呢，是有很多因素夾埋，例如嗰個地球和月球之間的相對嘅距離啦，力學即係嗰個萬有引力的問題啦，軌跡的問題啦，我想仲有其他一樣嘢，天氣的問題啦，係咪啊？係啦，即係其中佢有一個最關顧嘅就係咧，佢附近嘅周圍佢經過嗰個空域啊，即係你知道可能佢會經過其他嘢飛過嘅，咁你起碼知道就係話你中國嘅北斗衛星系統又好。地球的 GPS 系衛星系統都好，咁佢點樣去揾一個啱嘅 window 去相對地去離開呢啲咁樣嘅軌道，即係安全地發射，又唔好影響到其他嘢咧？咁佢哋有一個嘅安全上嘅考慮咯，即係個空域安全上。咁另外嗰、那個發射嗰個軌道就係啦，即係個月亮同地球距離有時近啲，有時遠啲嘅嚇。咁呢個就個因素相對嚟講都要考慮嚇，我唔可以話完全唔可以考慮。咁你話咧，如果有一啲係唔係講 Artemis 計劃啦，係講緊一啲直頭係要飛到去穿越咗去到其他行星，即係譬如去睇下木星啊、土星啊，甚至乎掉嚿嘢要離開我哋太陽系嘅嗰啲嘢咧，你仲要計埋佢啱唔啱嗰個時間嚟去食正其他行星嗰個軌道，從而令我哋可以咧獲得一個叫做gravitational boosting即係獲得一個重力嘅可以借呢一個其他星球嘅重力嚟幫我哋嗰個嘅人造衛星再推進，咁即係成個軌道計算咧係可以好複雜嘅，即係喺啲太空裏邊。咁但係喺今次 Artemis 計劃，佢牽涉到嘅就係月亮同埋地球啦。咁我就會話個軌道就相對咧就係要考慮嘅因素就會係少一啲。咁即係。而家講緊就係會唔會即係應該可能一年咧都會有幾個可行嘅時機嚇去發射，咁究竟下一次係幾時咧？咁就要交翻俾專家計算啦。咁真係要佢哋而家話十月啊嘛，咁但係我唔知而家嗰個問題嚴唔嚴重啦。不過嗱，就呢個火箭本身咧，佢哋都幾即係話嗰個相當之重要嘅，就係佢一個喺嗰個發射歷史上一支最大型嘅火箭係咪？
我自己具體我未睇翻佢講緊嗰個大型係點樣大型法嚇，即係起碼就係佢個推力一定係好足咯嚇。咁因為我哋地球上邊就係話我哋曾經經歷過就係希望就係用越大嘅火箭推越多嘅嘢上去咁樣，但係後來就有穿梭機時代啦。咁反而另外就到而家咧，甚至乎係 SpaceX 嗰個時代咧，就反而走輕巧路線。咁今次呢個任務相對要攜帶嘅嘢就多啲，因為有個登月嘅計劃係講緊嚇。咁甚至嗰嚿嘢係雖然今次唔會載人，但係預期佢可以載人嘅嚇。咁所以咧，佢會係嗰個負載量係相對會比較高嘅嚇。咁所以即係佢係咪有史來咁？我自己都未睇得翻，但係起碼係近期咧比較大型嘅一個嘅發射計劃咯。咁從今次兩次塔 Q 咧，我哋可唔可以推算到就係美國嗰個太空科技事實上未必好似我哋想象中咁勁咧？呢個我唔夠膽咁講嚇，但我只能夠講嘅就係話咧，呢啲發射過程咧係真係可以好脆弱嘅，即係好多個環節你要同時間啱嚇，即係你譬如嗰個火箭，佢嗰一日如果譬如話上個禮拜一嗰日即刻用。又唔見佢漏喎，但係佢擺咗喺個發射台嗰度唔喐，擺幾日之後就發覺佢漏喎。咁其實嗰個嘅道理係同我哋去譬如玩氣球冇乜分別嘅啫。可能開頭你崩到好漲，發覺佢唔係好漏，但你擺幾日之後發覺原來都漏得幾緊要咁嘅樣嚇。即係有時我哋係盡量去配合到就係話。嗰個嘅最佳成個器件嘅最佳狀態，往往只能夠維持一個好短嘅時間。你有一件嘢唔得，其他幾件嘢過咗佢最佳狀態，就跟住其他問題就會出嚟。咁呢樣嘢係喺佢哋嗰個嘅即係控制範圍之內嚇。咁但係當然啦，佢一脱離咗個最佳狀態，即係個指標唔達到，唔用咯，咁咪要停咯。咁跟住又要 fix 其他嘢咯。咁所以點解呢啲咁嘅太空發射計劃咧，有時一推咧，你唔係話推咗隔一陣。跟住第二日就即刻再補翻，就唔係嘅。有啲嘢要重新，即係嗰套 check 係重新做過。尤其是講緊呢啲燃料嘅加燃料嗰下，啲燃料你唔係話咧預先加定咧，預備一年後攞出嚟用咁樣嘅，係你要準備去用嘅時候先至加入去，然之後一路加你一路 check 住有冇漏，然之後就係希望佢呢個狀態呢一個夠壓力亦唔漏嘅狀態維持得足夠長嘅時間，令到中間就算有咩誤差，你修正咗之後咧，佢繼續可以正常地進行發射嘅動作咁嘅樣。咁而家即係呢樣嘢就係係一個物理本身嘅限制嚟㗎啦。我直頭話嚇，咁所以你由呢度係咪淨係睇到美國嘅嗰個係唔係 work 咧？咁舉多一個例子啦，你話穿梭機計劃咁，佢都失敗過好多次，最後真係以失敗告終。咁後來就結果而家就用翻火箭，咁亦都重啟好多新嘅計劃。咁我諗其實好多時又喺邊度跌倒，喺邊度起翻身。係啊，咁但係你根據呢個講法，我諗成個 project 本身係好複雜啦，複雜到偶然某一個差錯，其實已經足以令到成個即係發射計劃係做唔到。佢先唔先進嗰個位就睇佢嗰套計劃齊唔齊備咯，有幾多嘢係即係佢。即係點講好咧？佢哋有句行頭有句説話噶嘛。你唔會希望你能夠去靠個期望嚟去將嗰個嘅潛在危險解決咗噶嘛。即係你唔可以單靠你 hope 或者 expect 就令到嗰個問題消失。有問題就搞掂咗佢。即係呢個就係佢哋嗰種即係工程嘅精神咯。所以我哋覺得今次嗰個延遲呢個計劃咧係相當之明智嘅，因為你唔可以冒險。至少看到就是一搏，你都漏緊燃料了，你發射上去一定出事。咁起碼佢唔發射就唔會就叫衰少錢嚇。咁但係之後能唔能夠保證到咁啊？真係睇佢哋嗰套系統夠唔夠硬淨咯。係啊，嗱，除咗呢個問題之外咧，近期大家知道啦，呢個 Elon Musk 係即係相當之多嘢講啦。咁其中一個即係相當之對人類嘅生活有深遠影響嘅就係呢個 Starlink。咁我哋記得咧，其實我哋幾年前咧已經即係就呢個問題去講過一節嘅啦，就係當其時已經係提到咧，就有呢個早鳥計劃啊，即係你嗰陣時俾幾百蚊，其實你已經可以買到嗰個
天線啊，即係嗰個收。咁而家嗰套嘢，甚至乎啊 ，Elon Musk 就送咗好多套去烏克蘭俾啲烏克蘭軍人用啊嘛。咁你知道嗰套嘢咧，其實就係有埋嗰只鑊仔嗰套收發裝置噶嘛嚇。咁當然你就唔會話諗住自己可以純粹帶住個電話咧就可以用到 Starlink， 你係要有套嘢喺度咯，就幫你去對同嗰個衛星做通訊收發。嗯，但係有啲人而家講話。到了那個技術成熟的時候，你是打那個手提電話是已經不是用地面的網絡了。是，而這件事正正就是我們今天要說的，就是說剛這個 Starlink 就跟應該簡直是 SpaceX 跟這個的 T-Mobile， 美國的 T-Mobile， 大家想像美國的 T-Mobile 是什麼概念呢？就大約等於你香港用一間很普通的電話網絡供應商嚇，即係我如果 T-Mobile， 我以前都喺即係美國讀書時候，我都係用開嘅。即係我用得嘅，當然就唔會係最靚嗰只噶啦。即係你香港一樣有啲比較靚嘅供應商，個月費計劃比較貴啲。咁美國嚟講咧，就嗰個嘅T-Mobile 咧，佢亦都唔係最貴嗰只嚇。咁但係而家咧 T-Mobile 咧就同呢個 SpaceX 就合作。咁就話咧，嚟緊就會喺美國啊，初步嘗試就係咧，有一啲即係 T-Mobile 嘅用者就有能力去透過 T-Mobile 嘅網絡咧，再連咗上去嗰個 SpaceX 嗰啲 Starlink 嘅網絡嗰度咧，嚟去做通訊嚇。咁呢一個就係咧，亦都唔需要好似即係 Elon Musk 送一套嘢俾烏克蘭軍人咁樣啦，就直頭你用翻自己電話，只要你嗰個網絡供應商佢係用翻 T-Mobile， 咁你就其實咧就係除咗 T-Mobile 嘅網絡之外咧，你可以用埋 Starlink 嗰個嘅網絡咁解啫。嗯，嗱，咁後邊嗰個 implication 係咩咧？嗱，我哋可唔可以去到好極端，就係話喺未來可能出現一個情況，就係任何國家都唔可以建立一個防火牆。如果 Elon Musk 係要懟冧你嘅話，其實嗱呢個具體上咧，我自己都仲未好搞清楚佢哋技術層面係點做。嗱，而家就係話佢一定要同一個地面網絡供應商嚟去合作啊嘛。咁即係話咧，佢之所以能夠咧去跳開咗你每人需要隨身攜帶一個收發嘅儀器咧，你就變咗係依賴咗 T-Mobile 喺地面嘅基站。即係以我嘅理解嚇，即係如果有即係如果我呢度有理解錯嘅，即係聽眾即管可以隨便指出。咁因為我哋自己嘅手提電話，我哋其實依靠好多喺大廈上面嗰啲收發儀器嚟去做嗰個嘅傳訊㗎嘛。咁而家似乎就係嗰個 Starlink 就會係可以咧，就透過 T-Mobile 地面嗰個嘅網絡嚟同我哋個電話做聯繫。即係話其實我哋都仲要需要依靠地面上一啲基站，再同衛星一啲基站嚟去做聯繫咯。咁但係比起即係如果你咁講，咁如果我喺紐約喺美國打翻去美國，咁我使鬼經人做衛星咩？我淨係 T-Mobile 由美國東岸打去西岸都得啦，係咪先？就唔使經你嗰 Starlink 噶嘛。但係你諗下喎，如果而家講緊呢個 T-Mobile 佢同一個喺美國海外嘅一個嘅網絡供應商合作。然之後咧就而家 Starlink 佢唔係淨係同 T-Mobile 合作，係可能同香港其中一間，我當數碼通又好，即係求其揀一間，即係電信營波又好。咁於是乎就係咧，我哋打嗰個嘅長途電話咧，就係直頭就係即係嗰個長途電話咧，個信號就係由我部手提電話去到我當地嗰個手提電話基站，就上咗衛星，跟住然之後咧就駁咗去外國嗰度，即係嗰個長途電話個打法就會係咁樣打咗過去啦嚇。即係或者你可能就話會唔會係有啲需要咩海底光纖電纜啊嗰啲就唔係嗰回事啦，就嚇完全係經過衛星，咁就會多咗呢一重，即係話起碼你只要有一個地面上邊一個公共嘅電話傳送網絡，你就可以駁上個衛星度嚟去做傳訊咁樣。咁我自己會覺得嚇，即係呢度睇到民用同軍用嗰個價值都係有喺度啦。嗯，係啊。咁我相信嘅，即係而家呢個 T-Mobile 都唔係講緊頭先個防火牆嘅問題嘅，因為你如果同一個地面嘅網絡商，咁、那個網絡商可以唔做噶嘛，即係同你係啦係啦係啦 filter 啲噶嘛。但係你去翻最原始，喂，如果我攞到個鑊，我就自己可以射上，即係接收上邊嗰、那個、那個、那個信息，咁就唔同啦，因為。烏克蘭呢個戰役本身其實已經啟示到一樣嘢，因為俄羅斯一路都想關咗你嗰個互聯網啊嘛。係，佢咪攻佔咗你地下上面嗰個嘅手提電話網絡嗰啲咁嘅基站咯。但係而家烏克蘭佢即係攔住啊嘛，佢哋個通訊佢直接係經衛星嘅。
咁呢樣我哋頭先係啦，再即係再仔細啲講，就係話點樣你要真真正正跳過嗰個防火牆，你都係要就係講緊地面直接與衛星通訊聯繫咯。我相信如果我哋呢個估計係啱嘅話咧，將來有國家係會禁止你買嗰個鑊嗰個鑊禁止買嗰個鑊。OK 嚇，即係其實咧，隻鑊本身就唔係最重要的部分，係後邊嗰堆電子元件，我係最重要嗰部分。咁咪撳埋咯，撳埋咯。係啦，元件睇唔到嘛，隻鑊睇得到嘛，所以咪最容易撳咯。好啊，嗱，你最後可唔可以解釋下就係而家呢個Starlink 嘅，佢要擺幾多人造衛星上去，係可以覆蓋到成個地球嘅網絡咧？嗱，我佢講咗嘅，佢話佢今次做得。即是一個對世界是很有幫助的，因為你去到沙漠或者任何死位，他的說法就是有個 Starlink 在全世界是沒有任何死位通常性。 我就會這樣說，你其實說全球衛星定位是一種 GPS， 你都是說24、5粒衛星而已，那已經叫做到全球覆蓋了，那些死位有可能你去到山谷、啊、地洞、地底那裡你都是收不到，那其實電話都是的，如果你衛星電話一樣有這個情況的。你要點先為之夠，就係即係理論上就係你能夠喺地球每一個角落至少收到，即係如果係全球衛星定位系統咧，你要至少收到4粒衛星嘅信號。咁由呢度你去定翻你要有幾多粒衛星去覆蓋住。咁於是乎嗰、那個廿幾個衛星嗰條數就係咁計出嚟嘅。即係你變咗你喺每一刻你企喺地球每一個位置，你都至少收到4粒衛星。咁你實際上 Starlink 咧，你需要幾多個先叫覆蓋到全球咧？其實即係你會發覺佢當然 Starlink 擺上去嘅衛星數目梗係唔止24個啦，係上千計噶嘛，甚至上萬計噶嘛。咁因為嗰個原因就係因為我係要照顧到嗰個嘅bandwidth 嘅需求，呢樣係比較多。你要純粹做覆蓋，你唔需要好多，但係你要覆蓋一次個覆蓋咁多人，你要服務咁多人。仲要有時特別有個人煙稠密的地區，佢需求特別大嘅時候，你點可以保證到佢每一個地方突然之間可以個流量比較大都能夠覆蓋到呢？即係理論上你好要好多好多個係咪？但係你就只能夠計一盤數啦。咁就係我大約射到可能射到幾千個咧，咁就係嗰啲即係幾十年一遇嘅嗰啲大型規模事件咧，咁我都可以應付到咁樣嘅嘢咯。咁呢個通常係要用嗰個機率嚟考慮比較多，就冇乜話一個絕對數計幾多先夠嚇。咁我哋大約預估一下嗰個用量有幾多，同埋個流量有幾大，先能夠去報即係講到嗰個數出嚟咯。咁啊，其實 Starlink 有冇上市？嗱，我冇留意喎呢樣嘢，係啊，即係我哋即係。冇啊，嘅上話又係話。係啊係啊，即係呢個你又要睇下，即係話譬如話係由邊一個係咪？因為今次嗰個嘅合約都係由 Space， 似乎係應該個計劃就由 SpaceX 同 T-Mobile 合作，咁似乎都會關應該關 SpaceX 嗰邊事嘅事比較多。唔係，咁有人話俾我聽。係嗱。UNG 突然間冇個聲，哦唔緊要，我哋停一停先，跟住下一節再翻嚟啊 ，OK 好。梁錦祥工作室喺呢一個網絡言論自由被打壓嘅年代，我哋依然堅持自我，做好節目，堅拒自我審查，因為我哋相信內容有價，而你哋嘅支持就至關重要。請大家訂閱梁錦祥工作室 Patreon， 並立刻成為付費會員，守護自由言論。而我哋喺 YouTube 頻道上面嘅每一節節目，都要麻煩大家記得按讚、分享、留言同埋撳鐘仔啊！感謝大家一直支持梁錦祥工作室節目。